大家好，我係貓哥啊！相信最近呢兩個禮拜咧，大家都一路有留意 BBR 啦。咁佢哋咧最近就出咗部 GTR 同埋 GTR M 嘅。咁啊呢部車咧，我估唔到我可以再講多次呢部 Gran Turismo Agilità Modificata 嘅呢一個全名啦，好長，我都冇諗過可以再講啦。咁啊完咗我個夢嘅，咁點解咁講呢？我哋今集就嚟睇下啦。咁啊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最後一樣嘢，今集係冇古仔嘅。如果咧想睇翻有古仔嘅版本咧，咁可以睇翻我右上角嘅資訊欄啦。咁上一集已經講過 Tarmac 嗰一部嘅 GTR M 嘅，咁可以睇下啦。咁啊事不宜遲，開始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嗱，咁其實咧 BBR 咧，無論喺大車以及細車嘅市場咧，都可以話係同高品質畫上一個等號啦。咁其實呢一樣嘢亦都直接帶動到呢個車仔市場注入一個全新嘅動力啦。咁整體成架車嚟講咧，我只可以咁樣講啦，完咗我嘅夢啦。車身上面有大量嘅碳纖紋理啦，以及一啲細節啦，我哋陣間都會一一去講嘅。咁啊，呢一樣嘢亦都令到我覺得哇！BBR 真係好勁，佢有好多細節位置，亦都精細地還原到啦，亦都有一啲今次爭議性嘅位置，我亦都會去問咗之後，亦都釋除大家嘅疑慮嘅。咁我哋先從車漆嘅方面講起先啦。咁其實咧車漆嘅方面咧，大家睇下右邊嘅圖片先啦。咁其實咧就係 Alfa Romeo 嘅牌子嘅所有嘅車嘅顏色啦。咁啊，有人就話佢會似 Alfa Romeo 喎，或者似乜嘢喎？嗱，其實咧原來呢一隻色咧係有個專用嘅代號顏色嘅。大家見到另外一張右邊嘅圖片咧，就係車身編號 number 嚟嘅，就係呢個 GTR-M 同埋 GTR 嘅一個代號嚟嘅。咁佢呢隻色叫做代號645 Rosso Ifna PHS 嘅。咁其實呢隻645嘅顏色咧係專為今次嘅 GTR 同埋 GTR-M 咧去做一個特殊嘅塗裝啦。咁啊 PHS 呢間公司咧亦都係專門生產一啲高品質嘅一啲油漆嘅顏色嘅，例如例如麥拿倫啊、林寶堅尼啊，都會揾佢哋去做一啲特別嘅噴漆顏色嘅。咁啊嗱，其實一句講晒啦。呢隻色咧同真車嗰個色咧係一模一樣嘅。點解咁講呢？從反光嘅角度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咧，佢係帶有輕微少少嘅珍珠粉嘅，有少少橙色。因為我已經放大同唔同嘅角度睇過，佢有啲橙色同埋啲紅色嘅珍珠粉喺上面嘅，咁令到整體嘅立體效果非常之出眾啦。佢係喺某一啲角度嚟講咧，可能反光面會帶有少少橙紅色嘅感覺啦，而喺冇光嘅底下咧就會見到一啲深紅色嘅感覺嘅，成個整體感覺非常非常之高質素啦，應該要有嘅紋理細節全部一一俾晒你啦。咁啱啱咧，我哋都會由車頭講到車尾啦，甚至今次最有爭議嘅車頂部分咧，我都會去同大家去拆解嘅。咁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咧一嚟到咧，我哋先唔好講嗰個水箱位置先啦，先講周遭先啦。嗱，呢一個三段式嘅呢一個頭鏟嘅設計咧，非常之出眾啦。好鬼立體啦，比起以前嘅另一款車之外，係呢個位置咧，由呢啲轉角嘅位置咧，更加立體細膩啦，成個感覺咧可以完美咁樣表達到呢一個車頭嘅部分嘅細節嘅。第二樣嘢，兩邊嘅頭鏟位置咧有少少距離感嘅，大家見唔見到？距離感係十足嘅，呢啲位置同真車係一模一樣，大家睇到真車圖片就會見到㗎啦。中間嘅水箱位置咧，大家會見到其實咧好似，咦，係咪污糟咗定係上甩色？唔係啊，放大睇咧，原來佢係有做到上色嘅，係有一個灰色嘅層次感啦。呢一個位置咧完美咁樣表達啦，中間嘅車窗用放大鏡睇咧非常之立體嘅。另外值得留意嘅部分就係呢啲碳纖紋理啦、銳利啦，以及佢呈現咗兩種唔同嘅方法嘅。大家會見到從反光位會見到咧，呢啲咧係呈現半光澤啦，而下面呢一個位置咧就呈現咗一個全光澤嘅效果啦。呢一種感覺嘅質感咧係真係 BBR 先做到咁細心嘅，真係非常非常之高質素啦。嗱，第二樣嘢，車頭燈嘅部分咧，終於啊嚇，從陣間會見到啲 close up 嘅 shot 啦，大家會見到，得啦，zoom到俾大家睇啦。除咗車頭燈嘅部分咧，有做到一啲我哋叫做畫燈框嘅呢個燈罩嘅一個刻畫啦，即係啲裙邊嘅位置啦，有還原到啦，以及清楚見到裏邊嗰盞燈嘅天使眼咧，非常非常之靚立體㗎，而且成個感覺咧係好鋭利嘅，唔會話一劈嘢嗰種感覺咧係完全消失晒啦。咁呢啲係值得即係睇到佢哋嘅用心嘅位置啦。咁車頭冚嘅部分啦。
亦都可以呈現到啦，無論係啲珍珠粉嘅均勻度啦、色澤啦、光澤啦，以及一啲收邊嘅位置咧係冇任何嘅白邊啊，以及一啲反光嘅位置非常非常之好嘅。車頭冚嘅部分啦，大家會見到其實從反光嘅位置亦都見到一啲類似鐵絲網嘅質感啦。咁呢度亦都全部俾晒你嘅。咁呢一啲位置咧，成個車頭部分咧喺前半部嘅份，我亦都非常之滿意噶啦，好中意係啦。前沙板嘅部分啦，喺凹陷嘅位置咧，呢一啲位置嘅鐵絲網當然亦都有做到啦，即係帶走熱氣嘅位置啦。呢個係帶走熱氣嘅位置，呢個係增加下壓力嘅窿啦。咁呢度亦都全部俾晒你啦。四葉草啦，聖代表住佢哋嘅招牌四葉草啦，以及一個 Auto Delta 嘅呢個賽車高性能部門啦。印刷上更加之清晰，以及用放大鏡咧係睇得一清二楚嘅。咁講多少少啦，車鈴嘅部分咧。更加呈現到嗰種五輻式嘅呢個碳纖嘅設計啦，更加之銳利細膩，成個感覺係非常之立體啦。我自己就覺得佢呢一個有一個猛獸嘅感覺啦。終於即係我見到呢個感覺係哇，呢啲咪就係我想要嘅夢幻跑車咯，真係吃得又揸得嘅車，好高質素。係啦，側鏡嘅部分咧，同樣地又俾到碳纖你嘅，咁呢個亦都值得去細心去留意嘅位置啦。好啦，講完啦，哇，真係講好長啊！我哋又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從車側嘅部分啦，咁再一次講啦，點解話補完我嘅夢想呢？就係佢基本上呢，每一個位置應該要有嘅細心位呢，全部俾晒你啦。第一點，兩個玻璃採用一個兩段式嘅唔同設計啦，前面用透明，後面用黑茶鏡嘅一個效果啦，咁呢個完美咁樣表達，連後尾窗個部分咧，亦都細節還原到嘅。第二點啦，當然就係點解會有呢一架 GT-R 同埋 GT-RM 嘅一個設計呢？就係因為呢一個 Alfa Romeo 咧成立110週年嘅呢一個 logo 啦，用放大鏡非常之清楚，會見到呢一個係重中之重嘅位嚟嘅。完美咁樣表達到啦，呢一個終於出現翻啦。咁另外一樣嘢啦，前面嘅一個我哋叫做由前面沙板拉到去車門位嘅一個三角形啦，比之前嘅感覺咧更加係順滑啦，同埋帶有少少富有少少立體感嘅。從一個唔同嘅光影效果咧，會睇到唔同層次嘅三角形啦。呢啲亦都係細節咁還原到真車嘅效果。其實大家會見到右邊就會睇得好清楚噶啦。側裙嘅位置咧，亦都講埋啦。佢睇翻真車嘅效果咧，其實佢係由前面窄一路去到闊，再去翻收窄嘅。咁原因其實佢嘅設計就係因為帶動嗰個增加下壓力嘅部分啦。咁導風經呢個後面嘅呢個小翼啦，咁帶到車尾嘅位置帶走啦。咁增加下壓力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呢一啲位置咧，其實都有細節咁還原到嘅。BBR 喺呢一個表達上面非常之靚啦。咁最後一樣嘢啦，沙板啦。當然呢架車裏面最招牌當然就係好特別嘅一個碳纖嘅一個後沙板嘅位置啦。今次咧我終於唔使黐啦，係啦，佢俾咗我啦，咁唔使煩啦。咁整體嘅輪廓線條咧非常突出嘅，咁我好中意啦。嚟到咧大家好爭議嘅部分啦，就係呢個碳纖紋理啦。點解佢會用一個咁樣嘅箭嘴形式咧？其實早幾日其實一路咧。大家都有講究竟買唔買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個碳纖紋係咪出咗事定還是點樣咧？其實唔係出咗事嘅，我有去了解過，我有去即係 email 去問佢哋啦。咁其實佢哋話原因咧，佢哋開頭嘅時候咧，BBR 都提供咗一個正常嘅紋理，即係我哋平時玩家見開嘅嗰一種紋理啦。咁後尾咧，Alfa Romeo 就選擇咗用呢隻叫做名為 Herringbone 嘅一個幾何形狀嘅一個碳纖紋理啦，去表達呢架車嘅設計啦。其實有啲其他嘅改裝品牌咧，去幫佢做強化嘅時候咧，嗰啲車頭冚嘅位置亦都係用咗呢一種設計嘅，所以非常之特別，有佢嘅心思喺度嘅。咁所以點解 Alfa Romeo 會揀咁樣咧？就係咁啦。咁大家咧可以放心購買啦。本身我都諗住死啦，我會唔會有問題？但後尾即係佢咁樣解釋完之後，釋除咗呢個疑慮，我就完全知道，原來個中係咁樣嘅。咁非常之靚啦，成架車側嘅部分啦。好啦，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咯。其實咧，成個車尾入面咧，我最中意嘅部分就係呢個尾翼啦。
睇翻啦真車圖片啦，咁其實大家咧一開始咧會話，喂，佢係咪呢個位點解好似有啲披披地口咁樣嘅設計㗎？係咪整爛咗啊？咦，係咪啲 QC 有飛邊啊？嗱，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其實咧 Alfa Romeo 咧 GT-RM 入面咧呢一隻翼咧係經過特製啦，佢車頂嘅部分咧呈現咗三角五角形嘅設計嘅，而且咧中間嘅呢個位置咧，更加大家可以從鏡頭睇到咧，其實會再加突多少少嘅，咁呢個係完美表達啦。而且咧，佢喺印刷上面咧，呢一個位置當然都係用翻 Herringbone 嘅呢個設計啦，咁啊非常之靚嘅，咁啊無論係一個深度啦、刻畫啦、線條啦，都係一等一嘅水準啦，以及咧喺一個弧度入面咧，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佢呢個咁嘅線條立體刻畫啦。嗱，咁另外值得留意嘅，當然車廂就唔使講啦，成個車廂非常之立體，有紋理線條啦。GT-RM 嘅呢個字亦都有嘅。咁啊，尾燈嘅刻畫呢，我就覺得哇，估唔到佢係咁樣刻畫，基本上係細節表達到車尾燈嘅部分嘅，無論喺嗰個裙邊嘅黑線設計啦，以及一啲上色嘅位置，以及一啲有深度嘅上色銀色位呢，佢附有非常強烈嘅層次感啦。咁呢隻都係好好咁表達到啦。嗱，最後呢個碳纖不得了，我同你講，真係我自己嗰架呢，陣間大家會見到我就自己包嘅，冇辦法啦，因為呢。其實佢採用係乜嘢呢？邊框嘅位置係有一個碳纖，再加啲點綴嘅燈位啦。咁呢度亦都完美咁表達之餘呢，每一格嘅尾擾流部分呢，亦都有細節咁樣去完美刻畫咗每一條線條應該要有嘅碳纖紋啦。最後就係呢一個死氣喉嘅位置嘅粗幼度呢，亦都係適中嘅。講少少啦，呢個頭其實我睇翻原來係 AK 嚟嘅 AK 喉啊！估唔到喎，係啦。咁好啦，講完成架車啦，我哋又講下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大家一定都會問我嘅就係，喂，佢細節裏邊做得點啊？我知，我可以咁樣同大家好放心咁講，放心買啦，非常之高質素。點解呢？除咗防滾籠入面咧，佢有配翻啱嘅相應顏色之外咧，滅火筒嘅位置今次原來係大家會見到其實真係一個分件嚟㗎，唔係一個就咁樣用個帽去代表咯。咁我哋睇得到 BBR 咧喺用心嘅位咧係非常豐富啦，亦都揸乾每一滴嘅。即係大家嘅佢哋嘅成本去呈現俾大家睇呢架 GT-RM 嘅應該要有嘅所有紋理細節啦，非常之靚仔啦。嗱咁啊，亦都要花到心思見到咧，其實咧佢無論喺一個後座啦，以及前座部分啦，GT-RM 嘅呢個字咧 logo 兩邊都依然有擺放翻上去啦，非常之靚啦。紋理咧，亦都係同佢哋以前嘅出品一樣噶啦，非常之細節刻畫到每一個位置。值得留意嘅部分呢一啲掣。銳利嘅，咁到時我點翻就得啦，因為我真係時間實在太趕啦，我冇辦法去做細化啊，唔好意思啊，咁就咁多位咁啊着啦嗱。另外一個驚喜位係咩呢？估唔到佢呢一個車廂係有做到嘅，真係黐線嘅，冇諗到，而且呢，佢係黑白色嘅，呢一個位置同真嗰架係一模一樣。我開頭以為佢應該用翻彩色㗎啦，結果唔係嘅，係用翻黑白色，大家會見到非常之靚。中控台嘅部分依然都係做到有一啲，我好似若隱若現見到有少少上色嘅效果咯。咁呢啲位置咧亦都有做啦。GT-RM 嘅呢個字亦都有完美咁樣保留嘅，真係好犀利啊！即係每一次咧 BBR 嘅出品咧，真係可以話係好強勁。咁啊，好啦，最後一樣嘢啦，俾大家睇睇我另外一部車合出嚟係點樣啦。片嘅最後咧就送上咗另一部車啦，咁其實呢部咧亦都經過咗我去改裝以及盡量去有啲細化嘅位置啦。咁啊，你哋一定會問我，喂，呢兩部車買邊部啊？咁我亦都咁樣講嘅。而家大家睇到咧，其實係兩個唔同、截然不同嘅感覺啦。咁啊，鹹魚青菜各有所愛，你哋中意嘅就會揀自己心目中想要嘅款式啦。咁啊，我自己咁睇啦，點解我買翻同一部呢？因為呢一部車我已經經過咗改裝啦。咁啊，當係一個唔同嘅感覺俾大家睇到啦。咁啊，唔知大家又睇完覺得點呢？係啦。咁好啦，我哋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呢，我會俾佢9.8分啦。嗱，唔好下下都攞10分，陣間又俾人話我打手噶啦嚇。嗱，呢部車呢，可以睇得出 BBR 嘅認真啊，佢從瑪莎拉蒂去到而家嘅 GT-RM 啦，
咁今次喺個整體上嚟講呢，無論喺車架以及細節嘅部分呢，都完美演繹啦。由內到外都應該要有嘅細節，一一都俾到你啦。當然啦，都有少少嘅細節啦。咁但係正所謂完美嘅嘢呢，有陣時候都係經過自己隻手要再去雕琢得少少嘅。咁但係呢啲呢，已經係一個無傷大雅嘅位嚟嘅，即係有同冇只係自己覺得好嘅，自我感覺良好啦。咁啊〜今次呢架車，我覺得強烈建議大家去買嘅，因為佢真係還原到整體呢一架超級仿跑車，亦都係我心目中想要嘅定位嘅呢一部超級賽車呢，即係我叫佢做賽車啊，賽車仿跑車係咪應該咁樣講？係啦，咁啊係咯，大致去係咁啦。咁啊，我琴日行過現時點嘅，都仲係輕鬆購買嘅。咁啊，大家記得把握機會啦。大致係咁啦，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其實呢架車叫做圓咗我個夢啦。咁我終於可以擁有一部真嘅 GT-R M 啦。咁下一期呢，我哋會開咩呢？嗱，就係兵家必爭之地嘅一部 Honda 啦。咁大家都好熟悉嘅 FL5啦。咁到底其實Mini GT 出呢一部車呢，咁究竟喺市場嘅競爭力又如何啦？咁究竟佢嘅細節上面同其他牌子呢，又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啦？同真車嘅一啲對比啦。咁我哋呢，下一集咧都會有一個詳盡嘅分析啦。咁記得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呢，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係咩啊？俾個支持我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對於呢架 BBR 以及已經入咗之前 Tarmac 嘅牌子嘅朋友咧，都可以表達下你嘅諗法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㗎喇喎，拜拜。